咁咧就以前咧我就做分析員嘅，咁我以前咧就做呢一個對沖基金嘅分析員啦。咁其實分析員咧有分咧 buy side 同埋 sell side 啊。咁啊，我就屬於 buy side 嘅。咁 sell side 即係賣方同埋買方啊嚇。咁咧譬如大家出邊見啊咩中信證券啊、花旗啊、瑞銀啊，咁佢哋咧係屬於咧sell side 嘅，即係佢係屬於賣方嘅分析師嚟嘅。咁賣方嘅分析師出嘅報告咧，其實咧就係俾佢啲客，包括佢啲客咧，包括我哋呢啲買方嘅分析師嘅。咁我哋買方分析師咧，譬如我喺對沖基金做分析師咧，就屬於買方嘅分析師。咁我哋買方嘅分析師咧，就會分析賣方分析師嘅分析。即係話賣方分析師咧出嗰啲報告咧，咁我哋 buy side 嘅分析師咧就攞嚟分析，跟住咧我哋嘅目的就係做買賣決定嘅。即係賣方嘅分析師嘅分析嘅目的咧係賣報告嘅，而我哋買方嘅分析師分析嘅目的咧係做買賣決定嘅嚇。咁呢個就主要嘅分別啦。咁以前咧就非常之忙嘅嚇，即係如果你有興趣做呢個買方啊，賣方就冇咁忙嘅嚇，壓力冇咁大。原因咧賣方咧即係講 sell side 嘅分析師咧，佢通常一個人咧佢就睇一個板塊嘅，即係譬如話佢係汽車，如果佢係汽車板塊嘅分析師咧，咁佢就淨係分析汽車嘅咁佢當然就會對汽車好熟啦，因為咧佢淨係日日都望住啲汽車股嗰啲消息啊、業績啊咁呢個就係sell side 嘅分析師啦佢通常咧會比較專注啲嘅，即係佢覆蓋嘅板塊咧就比較少啊，甚至有時佢淨係覆蓋一個板塊譬如互聯網咁啊，淨係睇互聯網咯。汽車咁啊，淨係睇汽車咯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哋對沖基金咧係屬於咧 buy side 嘅分析師咧，我哋就冇可能咧一個分析師淨係睇一個板塊嘅嚇。咁因為如果你咁咧，你就會請好多人噶啦。咁咧係不可行嘅。咁所以我哋一個 buy side 嘅分析師咧係要睇非常之多板塊嘅。咁以我為例啦，我作為呢一個 buy side 嘅分析師咧，咁我會睇咧傳統板塊包括金融咧，金融都可以分好多個細分嘅。金融可以分銀行啦，咁銀行都可以分內銀啊、香港銀行啊，即係匯豐、渣打、恒生啊、中銀啊嗰啲啦。咁其實都要睇埋美國嘅即係花旗啊、JP Morgan 啊咁嗰啲啦。咁呢個就係銀行啫喎。咁銀行咧，金融唔止銀行噶嘛，咁仲有券商咧券商啦。咁券商咧都有一紮上市公司噶嘛，中信證券啊、中金啊。咁券商之餘咧，其實港交所咧都係屬於呢個證券行業噶，咁都當然要睇埋啦，係咪？咁跟住就保險啦，保險啦。咁當然喺香港上市嘅保險大部分都係內險啦。咁內險亦都分財險啦，分呢個壽險啦。咁呢個就係保險啦。咁當然仲有金融，仲有咧租賃啦，金融租賃啦，金融租賃咧有飛機租賃啦、2588啦咁呢啲我都要睇埋噶啦。咁仲有船舶租賃啦、3877啦，咁呢啲我亦都要睇埋噶啦咁金融除咗頭先講呢啲之外咧，咁我哋仲要睇譬如房地產啦。咁房地產包括內房啦，係咪？碧桂園啊、融創啊嗰啲啦。咁當然依家都執晒笠啦。咁或者就係香港地產股都睇啦新地啊、恒地啊咁嗰啲啦。咁亦都係REITs 啦，係咪？咁823啦，都好多人問、好多人講嘅呢個領展啦。咁都係屬於即係呢一個房地產板塊嘅收租嗰啲啦
咁啊1997啊收租嗰啲啦，咁啊同埋酒店啦，因為酒店都係個性質都係類似收租啦，咁都係我睇嘅。咁啊仲要睇埋咩呢？睇埋公用啦，公用包括電信啦，所以941啊呢一個聯通啊，咁都係我睇嘅。咁啊仲有呢一個公路啦，又係我睇啊公路。咁啊環保啦，譬如我嗰個組合入邊都有嘅371呢個北控水務啦，咁呢啲都係我睇嘅。咁仲有電力啦，電力啦，華潤電力啊，龍源電力啊，電力股又係我睇嘅。呢啲傳統板塊好都係我睇。咁所以呢，做呢一個對沖基金嘅所謂買方嘅分析師呢，咁我哋覆蓋嘅板塊呢係比較多噶。咁你呢個係板塊嘅層面喎，市場嘅層面呢，咁我哋除咗睇港股啊、A 股啊、美股啊，咁都要睇噶。咁所以呢，你其實你要諗到係好忙嘅，即差唔多1年365日呢，你係時刻都要望住究竟個市發生咩事啊！咁所以咧就好難請假啦。咁啊，連你知有時禮拜6日都會有消息，內地有政策公布噶嘛。咁啊，你就要即刻開市前咧就要即刻寫份報告話俾老細聽啊。呢個政策有咩影響呢？有咩板塊係受惠呢？有咩板塊係受害呢？咁樣有咩公司受到影響呢？影響有幾大呢？係利好啊、利淡啊？對股價有咩影響啊？即係你係會非常之多嘢要做分析嘅，咁即係差唔多24小時你都要留意下究竟周圍發生咩事啊。咁所以咧係好鬼攰嘅，好辛苦啊。咁所以依家咧就唔做啦，依家就好啲啦。咁可以出席去睇下女表演啊、比賽啊，咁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啦。